就喺佢喺女服務員嘅身上搞咗半日，心係火熱嘅，但係身體卻係一啲動靜都冇。非但如此啊，再望下自己嘅弟弟仔，哎呀，居然萎縮到好似粒花生咁啊！龍文漢嘅心入邊一陣冰涼，上前一嘢拉起女服務員，將佢撳咗喺自己嘅兩腿中間，但整咗半個鐘頭之後，仲係一啲起色都冇。哎呀，龍文漢呢鑊真係嚇死咯！咁係咩回事啊？唔應該噶，今日朝頭早仲龍精虎猛噶，同兩個妹妹仔搞咗半日噶。龍少，要唔要整粒藥啊？服務員亦都俾佢撩到心神蕩漾啦，但到頭嚟呢條友唔得喎，唔單止唔得啊，仲縮埋一嚿添，一眼望落去就好似俾人閹咗咁。龍文漢點咗點頭，傲低身去執衫啦，喺衫袋嗰度揞咗半日，揾咗一板藍色嘅藥丸，連水都冇用就吞咗落去。呢個係佢以備不時之需嘅藥啊，但係呢啲藥食咗落去之後冇咩感覺，以往只要有一粒就可以重振雄風啦，但呢一次一啲動靜都冇。唉，呢一晚龍文漢將成板嘅藥丸都吞咗落肚，但依然係冇任何嘅動靜，咁就令到佢徹底崩潰咯。爛出去啊！呢件事唔可以講俾其他人聽啊，否則嘅話你唔使撈。我知噶啦，我唔會講嘅。龍文漢嬲爆爆咁對女服務員講啦，服務員即刻就着好衫出去，剩低龍文漢一個仰躺喺大床上邊，望住天花板。唉，點都諗唔起咁係咩回事，問題出喺邊度？男人雖然都唔係以此為樂嘅，但呢個係男人嘅象徵。喺生活入邊，男人最忌諱嘅，亦就係講佢呢方面唔得啦。你可以話佢衰仔，可以話佢唔賺錢，但絕對唔可以話床上唔得，因為呢個係男人嘅面啊。但而家呢，自己呢個號稱酒店小霸王嘅金槍，居然只剩低紅纓啦，槍都冇埋。雖然而家高中晚上就唔自習啦，但係顧依依喺屋企係唔得閒嘅，除咗睇書學習之外，仲要喺度學習自學會計。但係3日打魚2日曬網，根本就冇咩成效。聽到門口有動靜，佢仲以為家姐顧可可翻嚟添，但估唔到嘅係莫小魚。呢下顧依依放低手入邊嘅嘢，砰砰聲咁衝咗去莫小魚嗰度，一嘢就跳咗上去。阿哥，你咩時候翻嚟噶？顧依依即刻接過莫小魚手入邊嘅嘢，好高興咁問啦：啊，翻咗嚟有幾日噶啦，但一直都喺度忙，所以冇過嚟啊。吓，你都翻嚟幾日啦？咁你翻嚟幾日都唔嚟探我噶？有咩事咁忙啊？顧依依就扭計啦。啊，係啦，你唔講我都唔記得咗添。唉，忙咩？當然係忙住解決你嘢嘅麻煩啦。講完，莫小魚掘咗一眼顧依依。我惹咗禍？我做乜嘢啊？顧依依唔知道自己邊度又做錯咗啦，所以有啲驚咁問，但係亦都喺度諗自己到底邊度做錯咗，搞到阿哥又唔高興啦。哈哈，唔知道係唔係啊？好，將你部手機攞過嚟。莫小魚擺咗擺手，顧依依到咗而家仲唔知道問題出咗喺邊，乖乖地咁將手機俾咗莫小魚。莫小魚好容易就將嗰啲相調咗出嚟，指住啲相就問啦：邊個要你影噶？你咩時候影噶？我呢個我唔記得啦，我就係影咗幾張相啫嘛，我冇其他意思啊。我只係諗住你唔喺呢度嘅時候，我可以睇下你啊嘛。顧依依覺得自己好委屈啊，唔係就係影咗幾張相咩？有咩咁大不了噶？哼，
但係呢幾張相俾杜曉遠 copy 走咗喎，將呢啲相交咗俾佢姑姐啊。杜曉遠，顧依依一窒，仲未明白係咩回事。至於後邊所講嘅俾咗佢姑姐，咁有咩啊？顧依依直不甩咁望住莫小魚，唔知道到底發生咗咩事。莫小魚抬頭見到佢咁先至明白，顧依依雖然跟咗佢好耐啦，但係對佢嘅事並唔係咁了解，佢最多淨係知道一個姬可卿嘅存在。至於杜曼雪，佢仲真係唔清楚喎。杜曉遠嘅姑姐係叫杜曼雪，同我嘅關係比較好。你嚟呢度返學都係去幫手辦嘅，所以你嗰啲相俾杜曼雪見到之後，佢好嬲。莫小魚只能夠將話講到呢度啦，再講就太唔要面啦。好在顧依依好醒目嘅，莫小魚講到佢同杜曼雪嘅關係比較好，自己嚟到呢度返學亦都係人哋揾嘅關係，就明白咗莫小魚嘅意思啦。同時心入邊卻感慨咗起身，唉，阿哥為咗我犧牲得真係大啦，咁唔係咩？仲要用身體嚟換取我嚟呢度返學。咁佢係咪好嬲啊？顧依依小心翼翼咁問啦。你話呢？顧依依唔出聲，莫小魚出現時候嘅驚喜變成咗沉默，亦都唔知道應該講咩啦。幫莫小魚斟咗杯水之後，坐喺佢嘅前邊，唔敢再出聲。佢而家亦就係驚莫小魚啦，連佢家姐顧可可都管唔到佢。嗱，將呢啲嘢放翻去啦。莫小魚一伸手，將蛇仔同埋嗰啲蟲都還翻俾顧依依。佢哋聽唔聽話？見到呢啲嘢，玩心好重嘅顧依依就笑住問啦：都 OK 啦，救咗我幾次，估唔到呢啲嘢咁犀利。啊，係啦，我撞到你姑姑嘅一個故人啊，嗰個人講同你姑姑見過面，你姑姑有冇講過呢件事啊？佢好似係講過，但係我唔記得咗啦。嗰個人係做咩噶？降頭師，專門幫人落降頭嘅。嗰樣嘢殺人於無形，仲可以控制人嘅思維，我覺得比蠱術仲要犀利喎。切，我唔信。其實蠱術都好犀利噶，只係我唔知道點做咋。我只係學咗養蠱，呢啲都只係皮毛。我姑姐識得好多噶，可惜啦。顧依依就嘆咗啖氣啦。唉，你先唔好考慮呢啲事啦，你好好讀書啦，唔係嘅話你就翻老家啦。莫小魚好驚呢條衰妹又喺度搞咩花神啊，所以但凡佢稍微有啲思想異動，莫小魚都會及時將呢一種唔安分嘅心思打壓落去。我知啊，阿哥啊，你如果冇事嘅話，我可以教你養蠱。呢件事講起身冇咁複雜噶，而且你嘅條件應該更加好，因為你身上有蠱王，呢啲蠱蟲都驚你，所以呢，唔敢唔聽話。你如果將呢啲嘢都學識咗，一樣可以做到同埋降頭師咁樣殺人於無形。顧依依對莫小魚嘅話有啲不以為然，仲係堅持蠱術要比降頭師犀利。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，大家聽咗咁耐，你最中意邊個女性？歡迎你收聽遊戲。莫小魚望住顧依依屋入邊呢啲瓶瓶罐罐，自從食咗嗰隻五毒蠍子之後，佢就覺得自己嘅戾氣大咗好多啊！以前唔好講係殺人啦，就連見到死人都嚇到揞住心口，心驚膽戰半日嘅。但而家喺佢嘅心入邊，人嘅生命之重漸漸冇咗，換之而嚟嘅係一種漠視，咁令到佢覺得好驚啊！驚自己有一日真係會變成一個冇人情味嘅人。莫小魚望住幾隻蠍子同埋毒蛇喺樽入邊喺度廝殺，血跡已經布滿咗玻璃樽嘅底部啦。
莫小魚慢慢將手伸咗入去。咪啊，哥，你唔好伸入去啊，咁樣太危險啦。佢哋依家仲係六親不認噶，仲未調教好。顧依依上前拉住莫小魚嘅手，冇事嘅，我想試下呢隻古王到底有幾霸氣。莫小魚扯開顧依依嘅手，將手伸咗入去。估唔到啊，令人驚奇嘅一幕發生咗啦！正喺度廝殺嘅毒蛇同埋蝎子，隨住莫小魚嘅手逐漸靠近，先係牛咗一下，跟住就四散逃開，亦都唔顧得廝殺啦。莫小魚嘅手追到去邊，嗰啲毒物就嚇到四散奔逃。呢個係咩回事啊？顧依依好驚奇咁問啦，我都唔知啊。睇嚟古王仲真係有啲本事喎。你話啦，我而家係唔係百毒不侵啦？顧依依搖咗搖頭，唔知啊，有可能，亦都有可能唔係真嘅。一係咁啊，我聽日買瓶農藥俾你試下。喂，你想毒死我啊？莫小魚掘咗佢一眼，唔係啊，我開玩笑㗎咋。不過咁樣就更加好啦，你養蠱就更加容易啦。顧依依好高興咁講啊。於是趁住呢個機會，顧依依從頭教莫小魚點樣去捕捉呢啲嘢。當然啦，呢個步驟只能夠講下，而家冇地方可以捉呢啲嘢啦。點樣用乜嘢樣？仲有最犀利嘅就係就地取材嗰種，用最短嘅時間將毒物馴服。莫小魚成晚都冇走啊，而顧依依呢一晚格外火熱，18般武藝全部都用埋，搞到莫小魚喺顧依依呢度第一次體會到皇帝一樣嘅感受。杜曉苑嘅姑姐靚唔靚啊？我想見下佢啊。顧依依坐喺莫小魚嘅身上，一路喺度揈嚟揈去，一路耷低頭去錫莫小魚嘅額頭啦，細細聲咁問：你想做咩啊？莫小魚眯埋眼，享受住呢種難得嘅被動嘅時光。冇嘢啊，我就係想睇下佢啫嘛。杜曉苑生得咁靚，我估佢姑姐亦都好靚，否則嘅話你都睇唔上哦，係唔係啊？我想見下佢。顧依依仲係堅持要見杜曼雪，唉，仲係唔好見嘅好。你唔係佢嘅對手嘅，亦都冇必要同佢比。你俾佢後生，俾佢有活力，咁就夠啦。陽春白雪各有千秋啊！莫小魚細細聲咁講啦。杜曉苑呢個死妹釘啊！我同佢咁好，佢居然咁出賣我，睇我聽日點收拾佢。顧依依到咗關鍵嘅時刻，一路劇烈咁搖，一路咬牙切齒咁講：喂，你想搞邊個啊？我先將你搞掂啊！莫小魚一翻身，將顧依依壓喺身下，開始最後嘅衝刺。雲收雨歇，雖然係冬天啊，但屋入邊好暖。經過咁樣一場肉搏戰，兩個人嘅身上都出咗汗。莫小魚攬住仲喺度享受餘溫嘅顧依依入咗洗手間，開始浸浴啦。嗱，我警告你啊，唔好對杜曉苑使用你嗰啲手段，佢只不過係一個小朋友啊。而且我而家正準備一啲事，需要用到佢嘅爸爸，所以你唔好同我惹事啊。莫小魚吩咐顧依依啦，呢條衰妹咩事都做得出嚟嘅。自己如果唔將事情講喺前邊，佢話唔定就會做出啲咩事嚟嘅。我知啦，我唔會對佢點嘅。不過你如果真係要利用佢阿爸嘅話，有個最好嘅方法，你想唔想聽啊？顧依依一對潔白嘅藕臂攬住莫小魚條頸，喺水入邊坐喺莫小魚嘅身上，嗲聲嗲氣咁講啦：吓？咩話？好簡單啊！你將佢變成你嘅岳父咁咪得咯，為咗佢個女嘅幸福啊，佢仲唔搏晒老命嚟幫你。喂，講咗半日，你仲喺度打呢個主意啊？
我話俾你知啊，門都冇。我同佢姑姐有呢種關係，再同佢，你諗住做咩啊？我警告你啊，唔俾亂咁嚟。莫小魚板起塊面，好嚴肅咁講啊。顧依依望咗望莫小魚，唔敢出聲啦。第二日起身，先至見到手機上邊有好幾個未接電話，一個係杜曼雪打過嚟嘅，其餘都係狼肩伯打過嚟嘅。莫小魚先係俾杜曼雪回咗個電話，但冇人接，跟住又俾狼肩伯打咗過去，仲以為係嗰批字畫出咗咩問題添。原嚟係佢想叫莫小魚陪佢一齊去宋城，雀爺打電話翻嚟話啲嘢到咗。莫小魚就明白係咩回事啦，於是俾杜曼雪回咗條短信，話自己去宋城。呢次翻嚟，因為顧依依嘅事情好意外咁俾杜曼雪知道咗，所以佢對莫小魚嘅管理明顯嚴格咗好多啦。莫小魚揸車去咗博物館，本嚟以為可以入去睇下契爺文玉山嘅，但估唔到狼肩伯都幾急嘅。莫小魚到嘅時候，狼肩伯已經喺門口等緊啦。雀爺講嘅嘢係你嘅？一上車，狼肩伯就問啦：唔係我噶，係人哋噶。唉，但而家歸咗國家啦。人喺黑仔嘅時候，飲水都會逐親啊。莫小魚無奈咁講啦：咩回事啊？呢啲嘢唔係你嘅，咁你仲要動用呢條渠道搞翻嚟？狼肩伯皺起眉頭講：我淨係諗住試一試呢條渠道有幾咁犀利，而家睇嚟仲唔錯，冇唔見啊！呢條渠道建立到而家，從未失過手。你諗住真係做呢一行，完全可以放心嘅。至於雀爺講嘅嗰啲規矩，你就當聽下啦。到時候你可以完全掌握呢條渠道啦，仲唔係都聽你嘅咩？我最煩嘅就係人哋呃我啦，老師，我信你亦都係嘅，但係蘇菲同埋貝特朗亦都同呢條線有關。我同蘇菲交往嘅時間唔短啊，居然亦都喺度呃我。而家好啦，佢而家連電話都唔敢打啦。莫小魚嬲爆爆咁講啦，聽到莫小魚咁講，狼肩伯搖咗搖頭。唉，小魚啊，你仲係太意氣用事啦，亦太單純啦。呢個世界上邊個冇秘密呢？你就冇秘密啦咩？唔可能啩？蘇菲識你嘅時候，你都仲未同雀爺傾過接班嘅事啩？話俾你知呢啲有咩意思啊？你知道得多嘅話，對你有咩好處啊？狼肩伯苦口婆心咁講啦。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大家聽咗咁耐，你最中意邊個女性角色呢？歡迎大家留言討論。狼肩伯咁樣一講，莫小魚亦都唔好再多講啲咩啦。對於雀爺之流，莫小魚覺得無可厚非嘅，畢竟之前自己同佢哋亦都唔係一路嘅人。但係對於蘇菲，莫小魚真係好嬲啊！至於點解嬲咯，淨係得佢心入邊清楚。老實講啊，蘇菲好多次都係幫咗佢嘅大忙嘅，而莫小魚對蘇菲亦都好感激。所以當知道蘇菲亦都係呢條線上邊嘅人，佢有好多次解釋嘅機會，但佢一個字都冇講，咁就令到莫小魚好嬲啦。或者雀爺已經將莫小魚將要接手嘅事話咗俾蘇菲知啦，亦或者蘇菲知道咗莫小魚喺度發緊火，所以蘇菲已經好耐都冇同莫小魚有聯繫啦。雀爺咁做遲早都會出事嘅，佢而家喺邊個嘅地盤上邊，心入邊有數嘅。正因為咁，佢先至急於甩身嘅，先至諗住安度晚年。或者你唔知道，佢喺南太平洋買咗一座小島，
前幾年一直都喺度起緊，可能最近可以住啦。佢亦都準備撤離大陸啦。狼肩白嘅消息令莫小魚差啲喺高速公路上邊嚟咗個急剎車啊！吓？咩話？佢要走？莫小魚望向狼肩白，否則唔會咁急嘅，或者講佢聽到唔好嘅風聲啩。雀爺呢世雖然若隱若現，但仲係活得好直嘅。狼肩白微笑住講啦：嗰座島喺邊度啊？唔知道啊，我亦只係喺前年嘅時候偶然聽佢打電話嘅時候講咗咁樣一句，其他嘅都冇人知嘅。哼，佢咁咪諗住要金蟬脫殼，將個爛攤子掉俾我啊！莫小魚好唔滿意啦。我講咗啦，你可以唔接手，叫佢再揾其他人，但我估計佢而家已經冇咗呢個心啦。點解啊？呢條線係入少出多，以前主要係靠倒賣文物出境，所以賺咗唔少錢。如果唔係，亦都唔會養肥蘇菲同埋貝特洛佢哋啦。運翻國內嘅亦都有，但係好少。畢竟前啲年有錢買藝術品翻大陸嘅人好少，近年嚟暴發戶多咗起身，佢先至有咗呢方面嘅生意。所以呢條線岌岌可危，隨時都會有俾人剪斷嘅危險。尤其係雀爺，隨時都有可能俾人收入去，佢先至諗住走㗎。你諗住接呢條線唔走雀爺嘅老路，你就要諗下點樣養得生呢班人啦。需要充分利用你嘅所長。狼肩白意味深長咁講啦。莫小魚明白啦，狼肩白講嘅係叫莫小魚繼續造假，然後將假嘅藝術品賣出國門，用呢樣嘢嚟維持呢條線嘅正常運轉。呢種事一次兩次可以嘅，如果成日都咁做，遲早會俾人發現嘅。莫小魚實話實說，到目前為止，淨係得狼肩白一個人知道佢有呢個能力。但係目前唔一樣啦，國內嘅暴發戶咁多，佢哋諗住買藝術品裝點下自己塊面，但係拍賣會價格太高，自己買嘅亦都要繳納部分嘅關稅。你可以喺呢個方面諗下辦法嘅。狼肩白就暗示啦，仲係走私啊？其實好多時候我就感覺到國家法律嘅制定者個腦有問題嘅。如果講其他嘅商品進口收取關稅仲情有可原，但係我哋自己國家嘅藝術品回流亦都要收取高額嘅關稅，咁唔係阻礙咗藝術品嘅回流咩？狼肩白搖頭苦笑啦。莫小魚望向狼肩白，本嚟諗住講幾句嘅，但係忍咗忍，仲係算啦。講多無謂，食多會滯啊！芸芸大眾有幾個識得藝術嘅？藝術品從嚟都係少數人嘅玩物，呢個同奢侈品係一樣嘅道理啊！平頭百姓為咗生計東奔西走，邊度有錢去買奢侈品啊？如果唔徵收高額嘅關稅，藝術品亦都會好似奢侈品咁湧入國門，到時候入嚟嘅係一堆只能夠睇唔可以食嘅嘢，但流出去嘅卻係真金白銀。就好似係明清兩朝用500-600年嘅時間，用瓷器同埋絲綢喺西方換翻嚟嘅白銀咁，喺清末西方人用鴉片又換翻去，係一樣嘅道理啊！莫小魚將部車停咗喺街上，同狼肩白喺亞當街嗰度逛咗一陣，然後兜小路入咗巷仔，直接行向雀爺嘅院仔嗰度。而家都到咗咁小心嘅地步啦咩？莫小魚望咗望周圍，冇可疑嘅人啦。小心駛得萬年船，
我亦都唔想老下就老咗去監獄嘅。狼肩伯講得好實在啊，不過咁都係令到莫小魚為之一震。莫小魚覺得佢講得冇錯啊，小心駛得萬年船呢個道理永遠都唔會過時嘅。開門嘅依然係嗰個人。莫小魚呢個時候嘅心境完全唔似係自己第一次嚟呢度時候嘅心態啦。嗰陣時覺得呢度好神秘，但而家覺得呢度就好似隔離屋咁。兩個人都冇出聲，跟住開門嘅人一直行到屋入邊，咁先至感覺到暖咗起身。石大嘅炭爐已經燒到發紅啦，屋入邊有些許嘅二氧化硫嘅味道，但唔係咁濃烈。爐上邊嘅水壺已經滾咗，但係雀爺冇攞落嚟嘅意思，於是不時有住水喺水壺入邊溢出嚟，濺咗喺燒紅咗嘅爐上，升起裊裊嘅蒸氣。雀爺，狼肩伯打咗個招呼，莫小魚跟喺狼肩伯身後冇出聲啊。嚟啦，坐啦，飲咩茶啊？雀爺見到莫小魚嚟咗，心入邊幾高興啊，心諗你隻馬騮仔啊，你彈得再犀利，仲唔係要嚟我嘅手掌心咩？隨便啦。莫小魚呢個時候插咗句，講到狼肩伯都係一窒，點解聽呢條僆仔嘅語氣仲係一股戾氣咁嘅？你帶嘅嘢到咗啦，你旁邊嗰隻盒就係，我講過啦，只要係嘢可以出去，自然亦就可以入嚟。雀爺好自負咁講啊。莫小魚望咗望自己身邊嗰個箱，冇喐。佢知道啊，既然李俊雀咁講啦，肯定係錯唔到嘅。佢唔係就係攞呢樣嘢嚟向自己示威咩？如果呢樣嘢出咗咩問題，佢嘅嗰套說辭仲有個屁用啊！小魚啊，係乜嘢好嘢啊？狼肩伯睇出嚟啦，莫小魚仲係唔情願，佢亦都諗住打個圓場啊！莫小魚將個箱推向狼肩伯嗰邊，但冇打開嘅意思。狼肩伯只好自己喐手啦。狼肩伯打開之後，莫小魚淨係掃咗眼，確定呢樣嘢確實係胡楊林佢哋偷出嚟嘅嘢，於是就起身講啦：廁所喺邊啊？院入邊。雀爺指咗指門外，同時向嗰個開門嘅人打咗個眼色，冇人察覺到啊！今集就到呢度結束啦，大家聽咗咁耐，你最中意邊個女性角色呢？歡